超級中意呢個洗手間啦，咁佢有2個星盤啦，咁就唔使爭用星盤啦，就可以同時雙人房嘅時候，一個人用廁所，一個人咧就可以喺沙灘飲醉之後咧 shower 啦。同埋間房咧係有 private pool 嘅，咁對於唔識游水嘅我咧就冇咁尷尬啦。同埋酒店咧係送咗一支 Great Wine 俾我哋嘅，超好飲。呢度咧係16世紀威尼斯人起嘅，當時係用嚟抵禦奧圖曼帝國入侵啦，但係最後都係守唔住咧，1646年咧就俾人攻佔咗啦。我哋而家咧就去喺泳池隔離咧曬下太陽，跟住就去做 SPA。How do you find Crete? Very nice, very warm. Let's go and take a picture in the windows. This is nice. 我都十分推薦咧，係坐巴士咧由酒店去 Hania 大約係個零鐘啦，因為咧坐巴士係6歐，而坐的士咧係要80歐。我哋而家咧就去緊食飯。Paul 嘅爹哋媽咪咧已經去緊機場啦，有啲sad咯，因為原來好似好多7日，但係其實好似一眨眼又過咗咁樣咯。